好啦，歡迎大家好，我係 WN5028 Studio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就咧嚟到咗呢個紅磡嘅鐵路展覽站見，咁係咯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展覽啦。哇！喺呢度有白頭 M 青啊，白頭 M 青，鑽石山好彩唔係彩虹。哇！我好驚彩虹。哇！呢個舊式嘅門，哇，好懷舊啊！之前冇坐到白頭 M 青，而家玩一玩先。我唔記得咗點講啦，係咪？唔該，下站有咯，咁樣啊！我俾人拉咗啊！好，咁呢度就尖沙咀車站落成展廳，唔知乜鬼事啊嚇！其實我真係好想問下呢件係咪港鐵版呢隻？呢啲就係我啲舊式嘅嗰啲嘢，就大家睇下呢度先。以前咧呢度就係咁嘅，中環至到荃灣，中環至到觀塘啊嘛，荃灣至到觀塘。因為以前咧觀塘線係原本係石硤尾去到觀塘嘅，跟住咧就延長咗一個太子站落成。好，跟住咧係太子站落成咗之後，跟住就同埋油麻地、旺角一齊落成嘅，跟住觀塘線就延長到去油麻地至到觀塘咯，跟住中環咁樣去到呢度咁樣就係咁樣。荃灣線咧原本係，但其實佢呢度已經係落成晒㗎啦，但係咧呢個荔灣就係喺美孚嗰度嘅，美孚嗰度咯，美孚嗰度啊。咁跟住我睇一睇先，喂呢個，竟然係呢個，喂嗰邊有得做車長，我寫出門。係咯，呢度就係咁樣嘅。我頭先見到6月7號喎，去食西粉啦。呢度應該就係呢個馬鐵開通嗰陣時候。跟住呢度就係第一期啦，跟住呢個唔記得係第幾期。好似第3期。冷門啊！喺度滴，玩乜嘢滴啊！What？ 喂，下面舊紅磡，你睇下嗰度，係咪真係有得做車？真㗎喎！好，荃灣，全部啲荃灣線 M 青嚟嘅。哇，好懷舊！已退役啦！玩一玩呢個先啦。我唔記得咗呢度係咪仲存在緊嘅？我想問下係咪仲係咁嘅 KTT 啦？呢個以前嘅 KTT 同綠皮一樣嘅年代。哦，係啊，我見到呢度。咁大家一齊嚟睇下港鐵車廂啊落去。好，呢個係我嘅報，我冇影到你塊面。我哋叫埋 Oscar， 我哋叫埋奧斯卡班嘅人。
A 啦，打時 A 啦，想要奔你，真係玩得咁嚇冇人喎，E 啦地再壓咗真係有，真係。啱啱問就原來係要預約先可以，我哋冇預約到。跟住嗱呢個好經典啦，大家應該都知道。呢個速度計066專用，我要做車長。玩嘢添，睇下佢後面呢種係點嘅。哇！真係攞嗰啲已經夠時間退役嘅喎。喂，呢個唔係第一代嘅咩？係第一代定係？第一代。因為佢呢度就有嗰啲排風口，第一代係有呢啲排風口。嗱，呢個唔知第幾代啦，我唔知，真係唔知。嗱，呢度就截肢咗㗎啦，其實呢度就係咁啦。我同我嗰啲兄弟咧都喺度影嘅，咁而家我哋就準備落去咯，係啦，準備落去。好啦，終於可以落去啦！望住一級級啊，你哋！哇 KTT， 大家有冇見到 KTT 啊？真係 KTT 嚟㗎！真係 KTT 嚟㗎！真係 KTT 嚟㗎！95卡車啊，好懷舊啊！依然係雙層列車啊！係啊，真係有㗎以前。不過冇冷氣咯，冇冷氣啊樓下。唔係，原本係有嘅，但係因為疫情，所以就停止咗服務啦。救火車，係睇住啊，小心啊！真係三卡㗎，嗱1卡、2卡、3卡，真係3卡，3卡3門地鐵。係去大好，我同我嗰啲兄弟講夾啱咗就去呢個都城嘉慕列車先嘅，後等竟然，我記得以前好似係咁嘅。唔該同志，下一站有咯。好啦，真係去頭等啦，今次真係去頭等，唔去住 KTT 嗰度，一陣間去都得嘅。我就係想去睇下嗰第一卡，跟住就到呢個啦。真係㗎！頭先想咗去一下咯，不過冇影到，一陣間先再影。呢度係咁嘅咯，跟住係咯，幾豪華啊！真係好豪華嘅頭等。哇！冷氣咁冇冷氣啊，咁鬼焗嘅，焗啊！真係好焗啊！哇！講啲公司做咩唔上？哇！搶錢啊！成人100，小糖高粱50蚊，搶錢！話時話真係好熱，我走啦。我過返去 KTT 嗰度啦，我都係過返 KTT 啦。真係好熱啊！熱到死啊！而家呢個天氣。我唔係講笑啊，我講真㗎，真係熱到死㗎。以前冇冷氣啫嘛，因為以前都唔熱嘅。我真係好想喺以前㗎。哇！呢度係咁樣喎，有嗰啲腳踏樓梯咯。咁好似前面仲有 MR 㗎，唔係 MR， 係 MLR， 唔係 AR 族啊，唔係 AR 族，真係唔係 AR 族，講真，唔係講笑㗎。我再睇一睇黃頭，嗰邊仲有咩車先？黃頭，黃頭，唔係黃狗，唔係黃頭，黃頭啊！係啊，51號機場。
2、3，真係1、2、3，好多錢。唔係玩呢啲爛 gag 啊，可以講下笑嘅啫。呢個行李架。以前啲人就係坐喺呢度咁樣咧。你叫咩名啦？嗱，我講下笑嘅咋，真係講下笑。Welcome to KTT 九廣通，歡迎你。真係好似冇歡迎過我嘅喎，點解你歡迎你？呀，定係喺度打你？定係我呢度就咁包間幾好喎？呢度包間咁好嘅，包間嘅喎。以前咧就係咁嘅，借車就簽名將威達。我普通話又好差，我啲支柱。好上到嚟呢一層，我每卡都會展示呢2層嘅。佢呢度以前喺呢度有個鎖，而家呢度係有個鎖噶嘛，有個鎖可以，即係有個旋轉嘅鎖，如果旋轉咗就先至可以咯，但係真係唔實。你睇得唔得？咩鎖啊？嚟家姐。嗱，上層咧啲風景就十足十嘅。嗱，下層呢度咧睇一睇個風景先。哇！不過就咁樣，應該都唔得啦啩？應該都唔得。咁做我應該都受唔住。嗱，有冇觀眾可以話俾我聽一個係攞嚟做咩嘅咧？我好想知道呢個係攞嚟做咩嘅。我真係好想知道啊！真係好想知道。我求訂閱啦，求我訂閱我就差3個訂閱咋，麻煩再有多3個觀眾可以訂閱下我啦，唔該晒。我真係好想有訂閱啊！有訂閱我就可以直播，咁你訂閱我就係我最大嘅，好似標準啲 YouTuber 都係咁講咩？你哋訂閱我就係我最大嘅動力。其實係全部 YouTuber 都係香港嘅巴士迷 YouTuber 係咁喎，都係。嗱，頭呢度係咁個咯，就只係得頭呢一，就只係得呢度係咁嘅身係個咯。跟住呢度起圍可以轉嘅喎，説實話。識我咁班兄弟傻嘅，傻火地嘅個腦。好。我自己一個個咗去 MLR 嗰度先啦。我知道你哋各位觀眾咧，一睇到佢咧，我開場白嗰度咧就覺得好無聊噶啦呢度，但唔係噶，我唔係咁樣噶。我真係好想你哋睇咯，我真係好想噶，真係想，我真係想噶嚇。喂，呢度冷氣好似都冇乜點樣嘅喎，冇變化過。哦，好懷舊啊！呢度咁樣。嗱，呢度標誌性東鐵係咁噶啦，東鐵係咁噶啦。東鐵嘅 MLR 係咁，烏蠅頭係咁噶啦。喂，係咁噶啦。跟住，真係12卡喎，真係12卡。跟住呢度就 KTT 咯，好啦，咁目前睇到呢度咁樣，呢度有塊膠㗎嚇，真係一定要撞埋去㗎。我真係唔明佢呢度係點樣喐㗎？呢度係點樣喐㗎？畫得好舊咯喎，啲嘢，所以佢套嘢係應該40週年快樂。乜？但我哋唔講粗口，真係唔講粗口。嗱，有冇人？你可以話俾我聽咧，有冇咁？咁特別呢度咁樣咯。
佢呢度好朦啊！我真係想講，好鬼朦啊！冇乜冷氣啊，冇冷氣啊，好鬼死焗啊！好，咁我而家上去啦。我而家又落翻嚟，我算咯，我都係想翻去啊！我就係咁雙標噶。哇！原來呢度有得體驗嘅喎，有得體驗。試下先，我唔記得係咪好似係咁樣嘅。跟住呢度，跟住唔知咩表板液晶咁嘅。哦 P2、P3、P4咁樣咯。冇力啊！邊個大致上係咁咧？我推咗呢個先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咁樣嘅。跟住車輛已着動，跟住就吸翻過嚟呢度咁樣咯。大致上好似係咁樣，我記得啊。大家信唔信咧？我一踎低咧就會即刻傳送到去架 K 唔係個 MLR 嘅嗰個車頭嗰度，有得個人將嗰度。3、2、1。嗱，冇講笑，講真㗎，真係。你哋信唔信？我一跳起嚟嘅嗰下，我就即刻會傳送到去呢張凳。呢一張凳。3、2、1。吓？咁勁嘅咩？我真係好有超能力㗎！我想當年啊，我見到咧。茶果嶺嗰度咧有得搞呢一個嘢嘅，但係好似已經搞唔到噶啦。茶果嶺嗰度係有得搞噶。啊？呢個係好可惜，56機車冇得上去啦。啊！呢度28號244，車上面就寫住144。呢個就係嗰個車編就28。邊啊？唔知。跟住喺呢度就係咁樣嘅。喺呢度整個隱形嘅賓館布裝。哇！呢度真係好污糟咯，我覺得真係好污糟啊！你哋睇下，真係污糟嘅，真係污糟。好啦，其實我都差唔多係要翻團，而家差唔多啊，我再入嚟涼一涼冷氣先。會19度冷氣，我真係好想，你攞嗱，我唔係講緊嗰樣嘢。唉，好想食。哇！佢做乜嘢事啊？我朋友喺度追殺緊我啊！哇，好撚真係玩，喺度影嘅。